小飛入去華光師傅面前誓個願啦。弟子梁少飛喺祖師爺面前發誓，我以前做錯嘅嘢，以後都唔會再做噶啦。有再做，弟子就粉身碎骨啦！粉身碎骨。人如此碗。好啦，少飛而家知錯啦，周姑娘你有怪莫怪嚇。如果你係原諒佢嘅，你就將呢對寶燭吹熄佢咯。今次真係多得你，如果唔係啊，我嗰個戲班都唔知點算。唉，成點啫？其實招惹到啲咁嘅邪嘢，都係啲生人行財唔檢點嘅啫。係咧，聽日你哋又要走啦，以後打算點？此地不留人，自有留人處。我哋啲行走江湖嘅都慣嘅啦。睇嚟嗰個魏英陽好似專登對付你咁嘅喎。哦，我同佢有啲過節。係？以前嘅嘢無謂再提啦，都夜啦。你請活啦。咁我都唔送。青山常在，我哋將來都有機會再見。就算再見，都唔知會係邊一日。一路順風。多謝。師傅，袁師傅走咗啦。哇，佢啲功夫真係犀利啦！功夫咧係其次，最緊要都係佢嘅為人。阿龍，大丈夫出嚟處世做人，應該要學佢咁，知道嗎？哦，不過好又有俾你用啊，咪一樣要俾人趕。啊，師傅啊，不如我哋揾阿鎮長商量下，睇有咩辦法留低袁師傅佢哋都好啊。
師傅，袁師傅，好彩我哋嚟快一步。陸師傅、鎮長，你哋嚟。袁師傅啊，你唔使走啦，鎮長話請你留低設館授徒喎。係啊，講笑咩？我袁某何德何能？袁師傅，你又嚟啦！你啲武功咁精湛，為人嘅正義，唔使講乜嘢，淨係講琴晚戲棚件事啦，大家都有目共睹咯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就請阿袁師傅留低喺度，教導下我哋啲子弟啫。承蒙各位厚意，受之有愧。我袁某一生行走江湖，賣藝為生，雖然係學過拳腳，實不足以為人師。而且呢度已經有間姓顏嘅武館啦。就係咁先至請阿袁師傅留低喺度幫下忙，因為近年來藝武館嘅人恃勢凌人，開賭包槍不可一世咁樣。仲有啊，就嚟我哋有一個全省嘅國術新秀嘅挑選賽，一向以來咧都由藝武館嘅人咧一手包辦晒嘅。而家我哋想借助下袁師傅嘅武功，想將呢個局面咧嚟拉平一下咁啫。啱㗎，古人都有路見不平拔刀相助啦嘛，唔好推辭。係啊，唔好推辭啦。各位嘅好意，本來係唔應該推辭嘅，但係袁師傅，你放心好啦，只要你肯答應留低喺度咧，我有間舊大屋冇人住㗎，喺度設館授徒係最好㗎啦。唔好客氣啦，嚟阿一於留低啦。係咁，真係盛情難啊，卻。咁好嘅，多謝。咩話？袁夫留低喺度開武館？係啊，鎮長仲俾咗間屋佢哋開館添啊！咁即係分明睇我哋眼眉啫。使乜講啊？而家佢哋擺明車馬同我哋鬥過啦。全省國術新手大賽就快開始㗎啦噃，保官啊，到時真係多咁啲對手㗎噃。以你哋嘅功夫想打贏袁偉，我睇就好難。阿爹，你咁講法真係長他人志氣滅自己威風啫喎！亂噏啦！其實我一早想剷除佢哋，不過淨係靠你哋同佢鬥，死晒都唔得啦。我有分數㗎啦，你唔好亂嚟啊！哦。隨便啦，咁多位隨便啦。請過嗰邊。請坐，請坐。師傅，你好，保官啊，嗰邊武館好虛人喎。雲，係阿爹出咗嚟啦。出咗啦。即刻班拿班師兄弟，我哋而家過去。係邊人嚟踢邊個？佢哋難過我哋隻師嘅，你睇住啊！
嚟踢館？係啊，翻學多幾年先啦。睇下你啊，連詩都俾人拆埋，係咯，剩翻到生日費啦。使唔使花姑娘呵下你啫啊？衰仔，撩事鬥非，仲唔快啲向袁師傅道歉？袁師傅，真係對唔住啦，犬子胡作妄為，我翻嚟一定會好好地咁教訓佢。今日係袁師傅嘅好日子，我第日先再嚟拜候。請。你縱容你嘅仔行兇，我唔會就咁算嘅。等我開咗館之後，慢慢就同你算賬。我話咗幾多次叫你唔好惹佢哋噶啦，而家連屍頭俾人拆爛，以後我間武館啊，仲有咩面目見人啊？阿爹，如果唔係你喝住我早就攞袁偉命啦。攞命！我話你都懵噶，佢哋有鎮長撐腰，如果搞出人命，你咁容易走得甩啊？係啫，冇理由由佢哋就咁落地生根㗎。而家嘅形勢唔可以同佢哋硬碰，只有自除。即刻冇乜事啦嘛？冇事啦，陸師傅，多謝你關心。豈有此理！直情唔係人嚟嘅，出啲咁毒嘅手段。阿英，跟阿爹去問問佢姓魏嘅，係咪想搞出人命？我都係皮外傷啫，算啦。算，冇咁容易。橫掂我哋都打爛咗佢隻屍啦，都算攞翻個彩。袁師傅，我係本地人，唔怕講，猛虎不及地頭蟲。算啦算，得過且過。冇事啊，大家高興，搞到出刀仔上人。係啦，個阿寶啊，直情想攞人命添啊！我冇理由放過佢哋㗎。既然佢都同你道歉咗，呢個面你冇法子唔俾翻佢嘅。最低限度揾鎮長出嚟主持公道。你告到佢鎮長嗰次一樣奈佢唔何，最多咪擺下和頭酒。咁你省定鎮長難做啫。1、2、3、4，好多姿勢唔正。阿偉、阿英，逐個執正佢哋。從頭嚟過。一，有啲力啊，坐低啲馬，坐低啲馬，公字馬。二，揸正啲，出啲力。三，咦？你又喺度啊？成功。你又想嚟偷師啊？我使偷師？我以為要做徒弟咋，我諗佢搶住嚟收到啊！乞嗤！哦，唔信啦喎！啲力。睇嘢啊！再低。二，偉哥，阿英。係。喂，係咁早練嘢啊？係啊。揾袁師傅啊！袁師傅。坐低啲㗎嘛。又嚟揾阿英啊？哦，唔係，我專登嚟揾你啊，袁師傅。啊，嗰日啊，袁師傅，你啲功夫真係犀利啦！嗰隻蘭老師咧，俾你打到一仆一碌喎。我諗魏英陽啊，都要行埋一邊。仲有啊，你嗰一腳，哇，真係犀利！如果我學到啊，死都抵咯。想拜我做師傅咁咯噃？袁師傅啊，你真係聰明啦！嗱，我又叫阿龍啊，有龍一定有虎啊，我哋都好有緣㗎。你咪學開戲嘅，乜學戲唔好咩？學戲唔係話唔好，不過你知啦，學戲嗰啲舞台功架冇乜用㗎嘛。我連根拔字都帶埋嚟㗎啦，袁師傅。睇嚟好似我唔收你做徒仔都唔得咁噃。咁就係嗱，好似我咁天資聰敏嘅徒弟，去邊處揾啊？名師咧就固然難求，但係咁好嘅徒弟都唔係咁易揾㗎。師傅飲茶。啲咁嘅花拳繡腿啊，啱做戲嘅啫，翻去學戲吧啦。阿龍，冇事嘛？阿龍。阿英，
阿爹暫時唔想收佢做徒弟住，你唔好多事。咪住，家上面落緊狗屎啊！擔高呢個頭，挺起個胸。震咩隻腳？扎馬而家發冷啊！睇見你兩隻嘢撞火啦！你睇下你啊，這手這腳咁，而家學花旦咩？學花旦跟新潮嚟啦！俾啲神采出嚟得噶嘛！仲有你啊，碌大隻眼，係咪4日冇瞓啫？而家唔中意練咪練，要練就打醒10年嘅精神。即係唔憤氣啦，我話你2聲。好，嗱，我話你聽啊，如果你今朝練唔好咧，你咪試食飯啊！好叻咩？發埋啲下床氣，我唔知咩，冇得出去滾，心火盛啫嘛。喂，為乜嘢啊？想睇真功夫啊嗱？呢啲係真功夫啦。呢啲先叫真功夫啊嘛！真啊！喂，呢啲係真功夫啊！你話咩話？咩下床氣話？啊？咩心火盛啊？哎呀！喂，喂，你上去咯！喂，我師傅都未咁打過我。你好放手咯！唔該點啊？你要你咁大膽，你做法啊！做咩啊？師傅，你做咩？呢六伯，你嚟啱。呢隻咁嘅馬騮啊，成日練功你就冇嚟神氣，話佢2聲啫，搶藤鞭都夠膽嘅，真係豈有此理！唔係啊，師傅，佢係又打，唔係又打，駁嘴，冇嚟規矩。飛叔親自教你都唔俾心機學，好，要你練多2個鐘頭。做咩啊？冇啲尊師重道，練完至准食飯。睇住佢。哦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乜說話，飛哥？你又係嘅，係乜嘢啊？好叻咩？最多咪趕個出氣班，可以一心一意跟阿袁師傅學拳。人哋袁師傅話收你啦咩？不過咁，想阿袁師傅收你都唔係好難嘅。問下我小桃紅啦。我呢度，差唔多啦，而家呢個位置啦。唔該，燕姐。啊，係啦，我學咗你教我啲武功咧，我以後都唔使再俾人蝦咯。你啊，我教啲功夫咧，我真係唔知㗎。你唔好恃住我教啲功夫，你出嚟撩事鬥非喎。得，我走啦。喂，咁啱嘅龍哥。袁姑娘。咩事啊？唔阻你哋啦，我走先。我專登嚟揾你㗎，麻煩。你又知道中意食嘅？梗係啦，嚟揾你喎，我係要問清楚你中意食咩㗎？你唔好望我啊！我阿爹講過咧，唔收做徒弟㗎。我有話恨做你阿爹徒弟咩？我不過唔捨得你啫嘛。咩？又會關我事？
梗係關你事啦！你哋開咗間武館就係落啲薪金啫，但係我哋做戲班嘅，嗱呢度去嗰度去，唔係成日會掛住你咯。如果你阿爹收咗我做徒弟咧，我可以成日見住你咯。又會咁嘅？係㗎。你啊，本來我阿爹都幾中意你嘅，但係你咁急要收做徒弟咧，就好難啦。誒，我教下你啊，佢咧中意有鬥志、有骨氣嘅人，你打贏佢咧，或者有學添啊！幸會喎，袁師傅，呢度我嚟先嘅。如果你3招搶咗我鈴鈴咧，我就俾你過去。你仲跟住嚟做咩啊？我唔會收你做徒弟嘅。我有話要做你徒弟咩？你肯收啊，我都唔制啊！袁師傅，我哋仲未分勝負喎，再較量下。你唔使嘥心機啦，翻去啦。誒，袁師傅，打贏我先至俾你過去。你而家心服口服啦，翻去學戲吧啦。阿爹，阿龍，阿龍，阿英，哼，我諗佢點解咁夠膽揾我較量？原來係你。爹，哼哼，幫住外人嚟整蠱阿爹，唔通女生梗係外向嘅？阿爹啊，人哋想你收翻個好徒弟啫嘛，佢身手都唔錯啊。嗱，認啦。佢真係一心一意想拜為師噶。阿爹夠知啦。咁你又唔肯？唉，阿爹唔係話唔肯收佢做徒弟。陸師傅雖然同我唔係深交，但我好敬仰佢嘅為人。阿龍係佢自細大嘅，我點可以奪人所愛呢？你而家明白啦。你個死乞兒仔啊！偷嘢夠膽偷到嚟我哋藝公館，係咪想死啊？好叻咩？最多咪唔偷。哦，咩啊？人多蝦人少啊？上次你夾埋袁偉班人嚟整蠱我，今次算你唔好彩啊！冇用啊！咦？元武嗰啲功夫啊驚咧！啊，放你哋啦！呢次，有隻乜啫？元武館啲人落喺我手度，我唔會放嘅。打佢！本來我爹想收你嘅，但你陸師傅徒弟。話俾姓袁嘅聽，係我魏德寶做嘅，夠膽嚟找我晦氣啦！唔使啦，姓袁嘅喺度。我以為邊個添啊？原來係袁大小姐啊！你唔係人嚟㗎，佢係細路仔嚟㗎嘛，你做咩打傷佢啊？本少爺打人使擇日子嘅咩？成個男人婆咁，因住嫁唔去啊！爹啊，細力啲咯。袁師傅，
得啦，多謝袁師傅。睇你哋以後仲敢唔敢撩事鬥非？爹，一日都係個魏德寶出手先嘅，佢哋唔抵得先幫我啫嘛。爹啊，不如咁啦，唔使講啦，買定個花圈俾我啦。點解啊？話掂藝武館都當咗我係你哋嘅人啦，我又唔識武功喎，實俾佢打死啦。係啊，英姐啊，如果你買花圈咧，順便買多個俾我啊，因為我遲早都跟埋龍哥一齊去俾人打死噶啦。爹，咁點算啊？你哋唔使講咁多啦，你哋成日都想我收佢兩個做徒弟。爹，我諗你今次勢成騎虎啦。嗯，連你都贊成？嗯。都係唔得。爹，點解又唔得喎？除非你翳到你師傅肯放你嚟學嘢，如果唔係，我點都唔肯收你做徒弟㗎。師傅，飲茶啊？啊，擺喺嗰度得。哦。我幫你啊，師傅。擰過嚟呢邊睇。唉，又同人打交啊！好啦，都算你有啲進步。做錯咗嘢一問就肯認錯，同邊個打交嚟啊？唔係我同人打交啊，師傅。係藝武館啲人打我咋。咩話？藝武館啲人打你？係啊，師傅。呢次你要救我，如果唔係，我死梗噶啦。你做乜嘢要惹佢得㗎？你叫我點咧？師傅啊，袁師傅話肯收我做徒弟喎。如果我跟佢學功夫嘅話，以後咪唔使驚咯。多多藉口，你學多啲功夫咪打多啲交。唔係啊，師傅，我學功夫要嚟傍身㗎咋。仲呃師傅？怪得知，我都眼見。呢排你學戲咧，好嚟心機。我都唔想枉費10幾年嘅學藝嘅。不過師傅，我覺得我嘅性情都唔近嘅。咁咩啊？你到底係咪想唔跟我？係咪嫌師傅待你唔好？唔係啊，師傅。呢10幾年嚟，多得師傅你悉心照顧，都係我自己唔長進。不過師傅咁樣落去，就係嘥你心機嘅啫。你知就好啦，知就好啦，仲生性。我都係唔跟袁師傅學武啦，就當我冇講過咯。龍，你講真，係咪好想去袁師傅時學嘢？嚇？係咪？
師傅講嘢都唔講真話。好啦，呢個袁師傅唔怪你。但係師傅，你唔好講，你係自細我帶大嘅，呢啲脾性都我唔知，勉強留住你，你都係學唔到好戲。不過咁，你過到袁師傅嗰邊，你要聽教聽話，循規蹈矩，啊！我唔想人哋話我教個徒弟出嚟冇家教，知道嘛？知道啦，師傅。仲有啊，學武之道可以為禍，可以為福，你好自為之。如果你唔係咧，師傅第一個打跛我對腳啊嘛。師傅，多謝師傅。你啊，唔好爭啦！爭乜嘢？我又爭，冇爭，我要睇啊！睇你爭啦！你睇下爭啊！好靚啊！唔得唔得！依家聽教掂。喂，阿英啊，你阿爹教人惡唔惡㗎？教我咧就唔惡啦，教呢個山馬騮咧，出定鐵打走啦。爹，師傅，英，翻去。點解啫？你喺度就為點教佢啊？乜唔係你老人家親自教我咩？乜大師兄親自教你唔好咩？好，好，又聽大師兄話，知道嘛？知道啦。嗯。偉哥，今日教我咩拳啊？你初學先學扎馬，切，扎馬都使學嘅。嗱，我由細扎到大㗎，你睇，係咪咁啊？嘿，嘿，幾靈活！哎呀，哇，喂，哇！啊，唔係做大戲啊，再扎過啦。咁要點啊？伸高啲隻手，挺起條腰，眼望前邊，前邊。哎，哇！咁啊啱啦！呢個後生仔太囂張，先錯腳浮氣，將來只有希望成大器。你真再嚟講。哦。行啦，行啦叫你。算啦，我哋做咩喎？姑娘。
佢哋好開心係嘛？係啊。咁你悶唔悶啫？走啦！誒，做咩啫？有預謀㗎。又有咩預謀啊？阿偉哥幾開心。如果我氹到佢開心咧，咁叫佢教咩功夫，佢都教俾我咯。嚟，個個有份啊！嗱，好啦，你嘅，阿爺，我喺度。你嘅，哎呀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阿紅，呢樽咧就專登買俾你嘅，林文軒花露水。多謝飛叔。出嚟，過嚟啊！有嘢分享。乜嘢啊？飛叔啱啱響醒翻咗嚟啊！你問佢送咩俾你？唉，真係未見過世面啊，未見過世面咧！呢咁嘅粗嘢，個個當危嬲蜜糖咁。飛叔啊？啊？咩嚟？啊，阿朱咧，睇低。咩嚟啊？睇睇啊！睇睇呢幾幅醫料啱唔啱心水？哇！好靚啊！係啦，朱女啊，你知唔知近陣省城嗰啲時髦女仔點着衫㗎？唔知㗎，點？呢3件咧夾埋就一日着嘅，唔同㗎嘛。咁乖㗎。嗱，呢件咧暗花素素地咧，咁啊朝頭早起身着咧就清清雅雅啦，係嘛？好靚。咁啊呢套咧，中午啊起身去飛髮鋪度電個髮啦，咧嗱咁啊着呢套啦。啊，好靚喎！仲有啊，嗰啲時髦女仔而家夜晚咧就要出去啊交際應酬下㗎喎。咧咁啊夜晚啊着晚裝咧着呢套啦。嗱，黑色㗎呢度。深色大花。梗係好貴㗎啦！多謝飛叔。苦咗了流浪記。飛叔嘅散成帶翻嚟俾我㗎，靚唔靚啊？你咪話過做套衫俾我過生日嘅，呢度有3幅料喎，仲係分早午晚着㗎，唔啱同我做咗佢啊，好唔好啊？呢啲衫啊，唔係你着㗎。點解喎？飛叔話散成啲女仔都係咁着㗎啦。呢度係省城咩？人哋係人哋嘅事，人哋要咁你就要學咁咯喎。呢個鄉下地方啊，做啲咁靚嘅衫嚟着，嘥錢啦。點會喎？我而家係花旦嚟㗎嘛，話唔定有機會我會出散城做戲咧。哦，乜你個心成日諗住要出散城嘅咩？咁唔啱咩？人望高處啊嘛，唔通使乜寫啲鄉下地方嘞喎？唉，阿朱，我話咗幾多次，你擔正人啊，嗰啲功夫仲未夠喎，俾你出台做戲係暫時嘅啫。而家黎叔把聲已經好得七七八八啦，下個台俾翻佢做啊！咁我咧？你咪照舊做翻以前咁啦。你要浸多幾年。